如果有一日我決定放棄，唔想再同你喺埋一齊，我想同你講對唔住，多謝你呢段時間留喺我身邊陪住我。但係你愛唔愛我，對我嚟講已經唔重要。如果生活仲係靠自己，你喺唔喺我身邊都係冇分別。所以我決定離開你。而家最緊要就係點樣自己可以開開心心過日子，保持靚、健康又大把錢。你放心，我對男人已經冇乜嘅興趣，亦都唔需要。我覺得我講得啱㗎。如果有男人定係冇男人都係冇乜分別，咁做女人唔需要男人都得啩，係咪啊？